大家好啊，我係 Tommy 啊。今日咧嚟到天水圍啊，嚟到濕地公園。今日咧想同大家睇一個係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屋苑。咁其實咧成個濕地公園嘅系列咧，佢會有 Wetland Seasons Park 同 Seasons Bay 噶嘛。咁咧有好多客都係會覺得死啦，Seasons Park 好唔方便㗎門口又冇輕鐵又剩咁樣。但係咧其實有樣嘢你哋忽略咗，因為Seasons Park 同 Seasons Bay 咧，如果我要嗰個樓層嘅火數冇咁多嘅話呢，其實係得Seasons Bay先擁有到。一睇大概係9火、10火，有啲可能去到8火、6火都有。但係你去到Seasons Bay呢，一層你基本10幾個單位係走唔甩㗎。所以呢樣嘢，我覺得你哋買家係忽略咗㗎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今日濕地公園 Wetland Seasons Park 呢，有間2房單位放咗落嚟，所以我不如帶大家一齊上去參觀。咁而家呢，我喺對面馬路等緊紅綠燈。咁擰過嚟先，眼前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濕地公園路啦。對面呢一度已經係屋苑嘅正入口啦。我哋陣間睇嘅係Seasons Park。咁Seasons Park呢，佢嘅旁邊呢，其實都會有好多餐廳嘅。除咗餐廳之外呢，亦都會有一田超市。咁一田超市佢入邊仲會有另外一個閘口，係可以去翻屋苑入邊嘅。咁你係住戶，你咪喺個屋苑入邊進出呢一個一田超市咯。咁就帶大家過去望望先。眼前見到呢個係屋苑嘅門口，主入口嚟㗎啦，亦都係得呢個出入口。咁車呢就會喺佢嘅旁邊。跟住咧，濕地公園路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嘢食嘅，71啦，隔離呢一間係賣普通嘢啦，永年好出名嘅元朗車仔麵，隔離叫星期8呢間就都開得幾夜嘅，不過都幾夜開嘅，食嗰啲雞扒啊嗰啲幾好食嘅，我食過佢嘅壽喜燒烏冬。再行前啲咧，有間叫做豆乳君，最近開咗冇耐，但係我未食過。行前少少咧，就會係嗰間飲茶，跟住就會係屯門好出名嘅雲村。最近咧，天水圍都開咗雲村，開咗幾檔，幾開心啊！銀座又有，濕地公園又有，呢一間就係雲村啦。呢間仲要好大間嘅。我成日喺度買㗎。好，再向前行，我哋去埋一田超市，話埋俾大家知嗰個入口喺邊度，咁就上樓參觀啦。呢一度係髮型鋪 salon。再向後行呢，呢一間係新開嘅餐廳，未食過，最近啱啱轉咗手。以前係食嗰個雞扒飯，跟住就100%啦，連鎖餐廳，同埋點心堂。飲茶嘅呢一度，咁前邊見唔見到個門口？呢個門口就係一田超市啦。樓下有個超級市場一田，咁會有啲新鮮嘅蔬菜啊、魚啊、肉啊之類啦。咁一田呢，佢入邊係會有個門口，係可以直接返屋苑嘅。帶大家去睇埋，咁我哋就上樓啦。好，呢度 Wetland Seasons Park 住出入口。當你係住戶，出入就會喺呢度直接入嚟一田超市買嘢。咁你眼前見到出邊呢一個位呢，就係2、3座嗰個位置嚟㗎啦。好啦。咁我哋而家上樓睇啦。而家已經上到嚟啦，呢個單位係 Wetland Seasons Park 11座高層嘅 B1 室，實用面積451尺，係一間2房2個廁所嘅單位設計嚟嘅。咁都係貫徹翻新鴻基嘅交樓標準啦。而家新樓大多數嘅2房都係開放式廚房噶啦。一入到嚟門口，你會見到呢一個位會有條走廊嘅，但係條走廊呢，佢係比較闊落嘅。你見到條走廊位已經闊過大門，就已經好明顯噶啦。
大門嘅旁邊，發展商咧嗰陣時起樓就做咗個櫃，上邊係電箱啦，跟住中間就係擺電話啊、叉電嗰啲嘢啦，然後就做咗個 wall 塔喺門口，跟住下邊咧就會有3個層板可以擺鞋啦。側邊業主做咗個凳可以坐喺度着鞋，另外咧下邊亦都係鞋櫃嚟嘅。跟住我哋再向前行，其實打開門就見到單位嘅客飯廳。呢一個單位咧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，而家眼前呢個位置就係客飯廳啦。見到業主咧佢做咗個電視機櫃，左右兩旁咧做咗啲櫃可以嚟做收納啦，中間擺電視機，而喺佢對面個方向咧，你就會見到擺咗張2座位嘅梳化，有個茶幾，係啦，咁就再擰過嚟咧，就已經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呢一個單位咧，其實如果計廚櫃咧，佢收納空間都足夠嘅。呢一度全部都係櫃啦。咁我打開俾大家望一望，跟住咧嗰邊全部都係嘅。但係咧去到下邊咧就會係雙頭電磁爐啦。有別於而家再新起嘅樓嘅，再新起嘅新鴻基通常都係3個爐頭嘅，又或者係打橫用咯。咁呢一度就係打直嘅電磁爐。至於旁邊咧就會係一個單星盤，但係都比較大嘅。再下邊櫃桶，跟住咧就會係個蒸焗爐啦。呢一度係個洗衣機。至於洗手盤下邊咧，就本身其實擺咗個垃圾桶喺度嘅，咁業主拆咗啦。喺佢後邊呢一嚿嘢咧，就係你個廚房嘅電熱水爐，佢係斯寶亞創嚟嘅呢一度。咁業主佢自己咧就裝咗個濾水器喺呢一度，咁啊上邊台面就轉咗個窿，裝咗呢一個濾水器嘅水芯。係啦，咁啊雪櫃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度啦。咁啊雙門大雪櫃。咁如果你要換雪櫃嘅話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，只要咧拆咗呢啲碼，跟住咧你成個雪櫃就可以騰出嚟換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個雪櫃下邊呢一度呢個鐵你都要攞走，咁就呢個係雪櫃啦。咁雪櫃嘅上邊擺嘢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而家業主放賣啦，價錢我打咗喺影片嘅左上角，跟住眼前見到呢個係洗手間，第一個客人廁所嚟嘅，咁有櫃啦，兩邊，然後咧洗手盤下邊咧一個揭櫃我哋收納，跟住就會係坐廁啦，再入就會係個企缸。咁啊，企缸後邊咧，亦都有位可以俾你擺洗頭水沐浴露嘅。另外咧，呢個單位佢係有抽氣扇，但係濕地公園係冇浴室寶嘅，所以需要就要自己裝。咁啊，單位個客飯廳、廚房、廁所都睇完啦，我哋出去睇個景先。嗱，成個濕地公園咧，Seasons Park其實都好大噶嘛。咁眼前呢一座樓就正係屋苑門口，已經幾步就到啦。樓下直頭係會所嚟嘅。咁呢一邊係5座6座啦。咁啊，呢度入邊會有間一田超市啦。咁你屋苑可以直接入去嘅。樓下就會係你個主入口，屋苑個主入口喺呢度。咁樣沿路行過嚟，我哋座樓就喺呢度樓下啦。會所亦都喺呢度樓下。咁咧景觀嗰方面咧，其實都開揚嘅。咁方向咧就西南位，呢邊咧就向正南，望住天晴村就向正南。咁啊，望呢邊咧就會係向西啦。即係你見到天澤村嗰度就係向西。咁呢3座樓咧就係惠景軒，前邊黑掹掹呢嚿嘢其實係天一商場，佢入邊咧會有嘢買有嘢食嘅。咁我哋呢一間係高層，但係咧你會見到有少少馬路，你會聽到有啲車聲嘅。咁啊，露台就係咁樣啦。佢唔係3合1露台，佢係2個露台分開咗嘅。咁我哋然後咧，我哋入去睇下間房。第一間睡房業主做咗張床，單人床，咁就旁邊再做咗個衣櫃啦。樓底好高，所以咧佢由底做到頂，跟住咧過到嚟呢邊靠窗台嗰個位置就會係個陣位啦。然後冷氣機係用分體式，咁嗰陣時交樓標準係用冬至嘅。咁啊，客廳都係啦。然後我哋過去就會係單位個主人房，呢間係主人套房。業主做咗張4尺床擺喺中間，3邊落床，左右兩旁做咗床頭櫃。
右手邊廁所門口就做咗個大衣櫃，不過咧佢好似好多嘢擺呢個業主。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，佢其實原裝交樓標準嘅嘢喺晒度，洗手盤下邊有個櫃，上邊一樣係鏡櫃啦，左右兩邊都係啦。咁跟住咧坐廁喺呢度，但係咧頭先我哋睇嗰個廁所係企缸嚟噶嘛，其實呢一嚿嘢係浴缸嚟嘅。業主肯定唔夠位擺嘢，所以就將個浴缸封咗佢，然後喺上邊做咗個櫃。好啦，浴缸喺邊咧？仲喺度嘅，個浴缸仲喺度嘅。嗱，你有需要嘅，你要做翻兩個廁所嘅，就咁戒咗啲玻璃膠佢，呢個櫃就直接抌咗佢就得啦。好唔 OK？ 直接抌咗呢個櫃得噶啦。其實佢只係喺浴缸上邊做咗呢個櫃。咁至於房間咧，主人房佢仲有個工作平台嘅，咁啊工作平台個景就同頭先客廳一樣啦。好，平台咁樣出到嚟個景一樣啦。咁啊，剛才呢一個就係廳嘅露台，咁我哋而家係主人房嘅露台。咁啊，單位咧已經睇完啦。其實咧，濕地公園目前兩房嘅單位放盤量都幾多嘅。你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打電話俾我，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，撳咗入去，你會見到個 WhatsApp 直接連結㗎。之後你可以直接同我講啦，到時你話俾我知你想睇咩單位都得。即係你話我想要乜乜乜屋苑啊，而家有冇兩房，有冇三房咁樣 OK 嘅。咁我最緊要係知道你嘅訴求，即刻幫你揾單位。好啦，下一集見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